各位大家好，歡迎收睇呢個月嘅王者匯萃投資講座啊 ，Task 咁啊呢個月咧繼續有 Fiona 啦，另外有 Ryan 嘅，同兩位打個招呼先，兩位好。喂，兩位好，大家好。好咁啊，節目開始之前咧，就真係要問一問兩位先啦嚇。我哋收到好多嘅投資者就話咧嚇，好慨嘆啊！呢排個港股咧好似比較表現差啲，因為跟唔到咧美股啊、日股啊、韓股嘅表現啦嚇。咁啊，今日咧喺討論區咧，越嚟越多人就話，不如沽晒啲港股啦，我哋投奔去美股、韓股、日股啦嚇，一股不留咁樣喎嚇。咁我唔知兩位又有冇一個咁樣嘅感受啦嚇。咁啊，先問下 Ryan 先。係咪真係咁差咧？港股而家嘅形勢嚇，港股形勢真係差㗎，成個走勢亦都係弱㗎，明顯落後於美股啦。咁你起碼美股其實就特別強嘅，美股而家不斷咁樣破位嚇 intraday 嘅新高啦，收市嘅新高啦，不斷咁破。咁甚至乎連亞太區股市係港股亦都有所不及嘅。但係就好奇怪嘅，你見到港股就日日都有啲一樣有成交，亦都見唔到明顯嘅資金流走嘅。不過啲重磅股就非常之弱，尤其是啲屬於新經濟嘅重磅股相對弱啲啦。佢主要都係受住呢啲因素所拖累啫。但係你反觀翻一啲相對舊經濟股份咧，其實佢哋你充其量都係佢冇美股或者冇外圍咁強嘅啫。其實佢哋一啲都唔差嘅嗰個走勢。係啊，呢個走勢其實幾奇怪嘅。咁所以你會係的，而且確令大家會擔心咧，港股後市會唔會仲有一陣跌？因為你當強勢股都跌埋嘅時候，其實嗰陣時先係真正嘅，即係先至係尾聲啊嘛。係啊，因為呢排嗰個資金咧，我哋都好明顯留意到咧。投資者將個焦點放晒喺 SpaceX 同埋 SpaceX 嘅相關嗰條產業鏈入邊啊嘛嚇，咁呢幾日咧 SpaceX 上市到而家咧，真係日日升噶嘛嚇。好咁如果咁講咧我哋留意到投資者就偏向暫時將個 focus 擺咗美股啦。咁但係咧，我睇輪證市場嗰個交投咧仲喺度喎 Fiona， 最新嗰個情況又係點咧嚇？係啊，冇錯啊。咁其實咧睇翻啦，過去一個交易日方面咧，其實恆指嗰個牛熊分佈咧，其實你喺度見到啦，其實都仲係坐喺牛仔嘅比較多嘅。咁接近啦，都有60%嘅投資者坐喺牛仔嗰度。咁大概4/1嘅投資者咧坐喺啲熊仔嗰度。咁但係當然啦，其實去到今日嚟講咧，大市下跌啦，咁一啲比較貼價嘅牛證咧，咁喺日內咧其實都被收回嘅。咁但係咧，其實你話係咪睇得咁淡咧？其實今日啦，去到我哋即係瑞銀啦呢一邊啦，其實見到咧恆指個牛熊咧都仲係好倉流入得比較多，係啦，咁同埋都收到唔少嘅投資者打電話嚟啦，查詢一啲牛證嘅產品咯，係啦，咁其實都未必真係話咁淡，其實都係好多都仲係好積極部署一啲相關恆指嘅牛證產品。既然係咁啦，我諗都係揾一個波幅去做一個短期操作先啦嚇，咁咪一日始終都未走出一個大方向啊嘛。請教下 Ryan 先嗱，而家技術走勢啦嚇，呢排我成日都見到咧。港股24,000、25,000咁已經叫做好大阻力㗎咯喎，係咪短期內咧，無論消息面或者係嚟緊嘅一啲企業業績等等啦，都會傾向喺翻呢1000點個波幅入邊去上上落落咧嚇？的確係啊，我諗就嗱，因為下方你個前底就啱啱穿24,000，即係你當係24,000齊頭啦。咁嗰個係的而且確係個支持嚟嘅。咁呢個較早嘅時候嘅一個即係低位啦。咁上方你話係咪去到25,000咧？差唔多，20天線而家25,100，咁都係一個即係比較明顯啲嘅阻力區嚟嘅。成個恆指嘅走勢咧，其實你睇翻過去幾個月咧，佢都係處於一個向下通道嗰度。係喎。咁而家係幾明顯啊。咁所以就佢需要一個比較大嘅動能先可以突破啦，但係好老實啦，你見啲資金唔走已經偷笑啦，係啊，咁你仲期望啲資金大幅流入，你需要有啲催化劑咯。半年結之前，我諗都暫時維持住呢個形勢先嘅。冇辦法啦，五窮六絕，睇下7能唔能夠翻身先啦。嗱，因為見到港股咧跟升就唔跟升嚇，跟跌亦都唔係跌太多，咁暫時喺25,000、26,000啦，24,000、25,000啦嚇。不如請教 Fiona 啦。如果話我喺翻呢個24,000、25,000咧，中間入邊揾一啲產品嘅話咧，而家市場嗰啲供應其實係咪都應該幾夠嘅喎嚇？冇錯啊，同埋咧，其實啦，如果係即係揾一啲產品咧，其實投資者方面咧，其實都可以咧善用我哋咧瑞銀嘅一個牛熊證專頁啦，咁係去搜尋翻相關嘅一啲恆指係啦，因為相關資產你可以選擇翻嘅，咁有恆指啦，或者甚至乎一啲個股啦，咁而家講緊大市啊嘛，咁所以就可以搜尋翻恆指，跟住之後牛或者熊嘅一啲產品選擇啦。咁其實咧，如果你話牛熊方面，其實我哋都好多選擇嘅，幾乎咧每20幾、30幾
點都會揾到一隻產品㗎啦。咁比較容易去搜尋咧，咁我哋可以咧就經呢一個即係表格啦，即係呢個 table 入邊咧去揾翻個收回價。咁我哋咧就最貼價就會係呢一隻嘅今日係咁，但係當然啦，嗰個即係相關，因為其實都係講緊200幾點都冇嘅一個收回距離啦。咁相對嚟講比較積極、比較進取嘅選擇啦。咁啊，當然其實佢嗰個槓桿亦都會提供得高啲，咁但係嗰個收回風險就非常之大嘅。咁大家其實咧可以按翻自己嗰個嘅進取度啦，去選擇翻一啲適合嘅一啲產品。咁譬如牛證嘅話，頭先咧就兩位都講啦，大概喺24,000附近嘅。咁其實我哋係有一啲嘅選擇㗎，譬如23,900幾啊，咁啊甚至乎再遠少少23,800幾，其實都會有好多選擇去選擇翻嘅。咁啊進取度就按自己去即係去判斷啦。咁啊總之就基本上咧就一定要留意翻嗰個收回價啦。咁啊，因為始終牛熊證係有收回機制嘅。咁同樣地啦，熊證我哋亦都可以咧喺呢一個版面嗰度揀翻係熊證嘅產品，咁亦都係按翻個收回價啦去做翻個 sorting。咁見到咧，其實咧今日嚟講咧最近嘅一隻熊證咧，其實就收回價擺喺25,050點嘅，係啦。咁如果再遠少少，其實我哋都會有好多選擇咯。好嗱，咁啊，我哋即刻睇下啲個股嘅表現啦嚇。咁啊，我哋留意到即係譬如美股啊，頭先咪講過 SpaceX 就即係未賺錢，甚至蝕緊錢啦，都炒到即係上萬億嘅即係市值啦。我哋呢邊咧其實隻都賺緊錢嘅喎，譬如騰訊都係賺得唔錯嘅一隻 AI 相關股份啦。好多投資者唔明啦，喂，跌到幾時先至可以揾到個支持咧嚇？冇理由大家見住一隻。如果真係叫超值股，冇理由冇人買個波咁啊 Ryan 又點樣睇啦嚇？的確係喎，咁啊你見到騰訊，我諗大家都你從個基本因素睇，咁始終佢都係唔差，個估值亦都唔係貴。咁但係我哋係奇怪點樣佢好似仲先於個大市去即係穿底係啊？佢喺一啲大型重磅股入邊，亦都係相對比較弱勢嘅一隻股。咁我諗其實呢個同佢重磅股本身亦都有關係嘅，咁同埋佢都係一啲嘅科技股。你諗下一啲嘅資金其實壓住喺科技股咧，其實佢哋喺科技股嘅世界入邊，亦都有好多唔同嘅類別，有啲舊嘅科技股，有啲新型嘅科技股 AI 嘅機器人嘅嗰類嘅科技股。咁你見到一啲嘅資金其實亦都由騰訊呢一類比較舊少少嘅科技股咧，去轉換去到一啲即係新嘅世界嗰度。咁亦都因此即係你見到騰訊啊，以至係其他一眾可能幾年前大家趨之若鶩嘅科技股咧，佢個走勢會相對係弱啲咯。係啊，呢個情況我諗就明顯見到個資金嘅趨勢。再去舊經濟股啦，而家係啊，咁另一啲資金就去啲舊經濟股啦，係拍喺嗰度啦。因為啲舊經濟股其實好多係金融股嚟嘅，而啲金融股尤其是啲中資金融股咧，我諗市場你無論睇好睇淡，大家嘅共識都係佢哋個增長都係會欠奉或者係好慢嘅。咁但係大家都寧願拍啲錢喺度，咁你反正就係大家見到一啲嘅資金驅動到而家嗰個狀況，就係一啲重磅科技股、啲舊嘅科技股咧，佢哋個走勢比較弱啲咯。係嗱，咁啊，反正因為即係都係拍㗎啦，啲錢起碼拍落啲即係舊經濟有息收下，可能大家有一個咁嘅諗法啦。咁不過咧，輪證市場都唔少人係睇騰訊嘅，因為都等緊一個即係比較大啲嘅反彈。我哋留意到咧，其實咧都唔係冇升嘅，咁啊呢2個禮拜都有一日係突然間急升過㗎嘛。咁啊喂。大家都係想搏一個咁樣嘅反彈啫，我諗嚇。咁啊，如果話而家市場上面啲資金咧睇緊乜嘢條款嚇，即係預緊用緊幾多個耐性去等呢個反彈出現啊？嗱，其實咧，如果你話講緊咧騰訊嘅一啲資金流咧，其實咧回顧翻上一個交易日啦，咁其實見到咧騰訊咧都係好倉資金流入得比較多嘅，咁講緊咧都有大概1000萬左右嘅資金，咁啊流入喺啲認購同埋牛證嗰度，咁去到我哋今日咧瑞銀呢邊咧，其實亦都可以見到咧都係持續地啦，有唔少嘅投資者咧，其實都係部署騰訊嘅啲相關好倉產品，係有加注嘅情況，咁所以咧見到啦，其實又唔係真係話。咦個股價走弱，咁會唔會啲投資者就一齊可能就轉淡啦？咁又唔係喎，見到其實咧喺輪場方面，其實都係咧唔少嘅投資者仲係咧係啊加倉咁啊，部署一啲相關好倉產品㗎。喂，咁而家嗰啲產品咧，啲槓桿大概做到幾多度咧？點解咁吸引即係短線投資者嘅即係焦點嘅咧嚇？不如我哋咧就攞一個牛證去做一個選擇啦。咁另外其實當然地我哋淡倉方面亦都有熊證嘅選擇嘅。咁
牛證咧，如果想睇下大概而家基本上咧嗰啲嘅即係牛證啦，基本上提供嘅槓桿大概有幾多咧？其實我哋可以咧喺呢一度咧就一目了然嘅。咁啊，騰訊啦最新啦，而家收市價就447.4啦。咁我哋咧就跟翻嗰個收回價去做翻個 sorting 嘅，見到咧比較多投資者咧就關注大概430至420幾左右嘅一啲牛證產品，咁提供嘅槓桿咧其實都有10幾倍㗎，咁相對嚟講都比較高㗎。咁啊，當然啦，就係亦都係睇翻個進取度啦。咁呢兩隻其實咧420幾咁講緊都係大概4至5個百分比嘅收回距離嘅。咁一當然再遠少少咧，譬如啦8至9個百分比左右嘅收回距離嘅產品咧，譬如410蚊呢一隻啦。咁其實個槓桿方面咧，咁雖然咧都冇10幾，咁但係都接近係啦，有10倍鬆啲嘅槓桿嘅。好嗱，咁啊睇完騰訊啦，又另一隻咧不解之謎就係阿里巴巴啦嚇。阿 Ryan 同你聽下先，人哋發布大模型咧就升3-4成啦嚇，咁啊阿里巴巴發布大模型咧唔喐嘅，仲要跌添啊！係啦。咁啊，真係免疫嘅喎嚇，係咪即係睇好資金免疫啦？呢隻股份已經嚇長沽長有咁樣。長沽長有。係啊，佢又相對遲過騰訊跌嘅。咁如果你話睇相對走勢嚟講，佢係騰訊係比佢弱嘅，好老實講。不過騰訊就比佢早去揾到一個支持啦。咁我哋就睇下佢呢轉後抽睇下可以抽到咩位置啦。咁照睇就即係市場上我諗搏緊佢反彈。阿里嘅情況其實有少少類似嘅。只要你問喂點解個走勢特別弱咧，其實原因就好簡單啦。阿里本身個收入其實佢最主要就唔係嚟自AI 嘛，唔係嚟自雲啊嘛，嗰個仲係佔佢嘅收入未係一個即係超過一半嗰個數，佔佢一半嗰個數係嗰個中國商業嚇，即係我哋一啲嘅即係平台嘅一啲嘅收入。咁大家其實仍然係需要時間去觀察你如何利用 AI 去即係優化自己嘅業務啦，呢個一來。第二就係你 AI 點樣可以為佢產生一個嘅收入啦，呢個仲需要時間去觀察嘅。咁所以變咗咧，你一啲 AI 大模型唔足以令到佢成為一個催化劑。咁亦都因此令到佢嘅股價咧相對係即係走弱啦。我諗佢而家其實都係需要啦，去測試一啲咧即係低少少嘅位置，可能係大約100蚊左右咧呢啲嘅關口嘅。冇勢冇憧憬，暫時嚇咁就100蚊喎嚇，咁啊睇下會唔會穿底啦嚇。如果睇咧，巴巴107蚊呢個位置啦，我諗都唔少朋友睇緊最近嗰個低位嘅106蚊附近嚇，下一個整數關就100蚊啦。係咪都係大家揀緊呢啲條款嘅輪證咧嚇？係啊，其實咧見到咧巴巴嗰個嘅輪場，即係市場方面個輪場資金流，其實同騰訊一樣啦，咁都係好倉流入嘅。咁呢一個圖入邊咧就講緊啦，上一個交易日方面咧，其實都係大概接近啦，有1000萬鬆啲嘅資金咧流入喺巴巴嘅一啲相關認購同埋牛證嘅產品嘅。咁投資者唔知佢哋揀緊啲咩產品咧，咁我哋咧都可以善用翻我哋嘅專業啦。咁牛熊證，咁我就揾翻相關資產，我就揾阿里巴巴嘅，係啦。咁如果係睇翻啲牛證嘅產品啦，咁就見到咧，我哋 short by 個收回價望一望先。咁見到咧，其實啲投資者咧就比較多去關注咧101個半啦。咁其實都係接近100蚊附近嘅一啲產品。咁其實咧呢一個嘅因為其實都係得幾蚊嘅啫。咁個收回距離其實相對嚟講都係咧即係比較近啲嘅。咁大概5% 左右嘅啫。咁啊呢一隻嘅產品啦，咁其實就見到都真係明顯地比較多嘅投資者關注。咁但係咧，其實100蚊樓下，我哋亦都好多選擇嘅。如果去揀一啲產品嘅話，好啦，嗱咁啊，唔升嗰啲我哋唔好講住啦，講啲開心嘢啦，好唔好？嗱，有啲股份係真係乘住一個 AI 嘅趨勢係狂升嘅，例如啲智譜啊，例如啲聯想啦，捉隻聯想出嚟傾下都好嘅，其實。哇，聯想咧即係連環突破咗之後，一個回調又再上翻，即係個勢係喺翻度嘅嚇。咁啊，大家憧憬緊一個 AI 喺個電腦入邊，到底第時出貨係咪已經裝晒啲 AI 入去啊？又龍蝦又剩啊嚇，咁啊好多憧憬嘅。咁啊而家最緊要係有夢去發嘅啫 Ryan 嚇。咁啊呢個夢去到聯想嘅身上嚇，咁啊以而家個估值仲有冇得去咧？你覺得嚇？你而家就咁睇個估值的，而且確係有少少貴嘅。咁但係你睇佢業績又真係有說服力嘅喎。你睇佢早前嗰個業績係明顯反映到咧， AI 所衍生嘅硬件升級潮係利好呢啲咧。第一
你純硬件嘅股份啦。咁因為聯想其實佢嗰個智能設備業務係佔佢大部分收入嘅，不過唔係佔大部分嘅盈利收入。盈利咧其實嗰個貢獻咧就主要咧係嚟自佢一啲即係基礎設施方案啊，同埋啲方案服務。呢啲就正正係喺一個 AI所衍生硬件升級潮入邊最需求嘅一啲嘅業務嚟嘅，咁亦都因此喺港股上面其實佢好少揾到，好少好似類似啊，係咪？係啊，咁所以就佢嗰個升勢亦都唔係冇道理嘅。你見到佢啲都係一個大漲小回嘅格局。我諗大家而家唯一係比較嬲嬲地嘅就係，喂佢好似揾唔到個位俾我入喎，係冇辦法，港股太少可以對標到嘅一啲股份啦，所以指數弱亦都可以理解嚇。咁唔好嬲啦，我哋睇睇咧聯想有冇一啲機會俾到大家咧 Fiona 嚇。係啊，聯想方面啦，咁其實近日股價方面其實都走強㗎。咁喺輪場資金流入邊咧，咁我哋咧其實根據翻上一個交易日咧，其實就聯想咧其實就冇入榜嘅。咁但係我如果想再睇翻過去5個交易日方面咧，咁嗰個資金流向係如何嘅咧？咁我哋可以咧喺呢一度搜尋翻相關資產啦。咁過去一個交易日，甚至乎我可以揀翻過去5個交易日入邊咧，咁嗰個資金流向係點㗎？咁其實見到咧，反而好倉同埋淡倉咧，其實都係流走得比較多嘅。咁上一日嘅話咧，咁就見到都係少數投資者部署啦。咁部署相關嘅好倉產品。嗱，淡倉嗰度會多少少，大概100萬鬆啲嘅資金，係啦。咁好倉嘅話咧，好倉流入就大概70幾萬左右資金嘅。咁但係咧，隨住嗰個聯想啦，股價其實咧都係近日嚟講咧都走強啦。其實我哋亦都都出咗唔少嘅產品。咁兩邊啦，即係講緊好同埋淡倉都有啲選擇㗎。好，咁大家都不妨去睇多少少啦，揾一揾相關啱自己條款嘅產品啦嚇。嗱新經濟股啱啱講咗聯想啦，咁仲有講翻轉頭一啲舊經濟股咧，唔好以為啲舊經濟股唔升喎。我哋留意到咧呢排啲譬如內銀股啦，升得唔錯啦，係咪？咁另外咧港交所低位亦都有翻個反彈嘅嚇。咁可能睇睇啦嚇，舊經濟股暫時啦，內銀行得快嘅嚇。內房都有啲蠢蠢欲動咁啦嚇，係咪？咁港交所就反彈，咁呢紮咧名咧都係投資者咧好關心嘅一紮股票嚟㗎啦嚇，交俾你去評論下。內銀股始終限於啲基本因素啦，咁不過就佢係有走勢，但係始終唔能夠令人安心。咁同埋好多時都彈散嘅，一彈就散嘅。呢個係比較嬲嬲地嘅。係。咁如果你話中資金融股咧？即係我提過一樣嘢就係你無論係睇好睇淡，大家都幾乎認同一樣嘢咧，就係佢哋嗰個盈利嘅增長係有限，係啦，你唔會呈現一個好爆發性嘅盈利增長。不過大家見到你可以產生一個現金流，亦都樂於將啲錢拍住喺嗰度先嘅。咁呢個亦都係支撐住佢股價。所以後市我諗起碼啲中資金融股咧，佢唔會大幅走弱咯，係咯。咁呢個起碼都係可以短至中期都成為一個市場可以即係避風港嘅一個作用嘅。港交所咧，港交所即係避入去避下險㗎嘛。港交所咧，你睇過見個股價就又係嘅，又係話相對咧係即係走得弱啲，但係唔好忘記你近排嘅一啲嘅新股市場啦，其實亦都係有機會係為港交所成為一個即係催化劑啦。咁同埋港交所其實講真，佢係好透明嘅。基本上你喺港股市場上面，佢都係最透明、數一數二嗰一隻嘅股份嚟嘅。大家都係計嗰條數都係可以睇到啲成交從而去推論出佢嗰個嘅即係收入。咁亦都因此，其實佢個股價咧。你除非一啲嘅成交大幅變動政策大幅變動或者係突然間個市況好轉啦，咁所以否則嘅話，港交所都係同個大市係個走勢有少少同步。係見到都係咧上上落落啦嚇，留意到咧380去到400零蚊咧，又係佢個 range 咁我哋既然揾到個 range，不妨揾下產品啦，睇下市場供應又係點啊。好啊，係啊，咁如果388方面咧，想揾一啲產品啦，咁其實我覺得另外咧有一個快速搜尋嘅一個function咧，可以介紹俾大家啦。咁我哋嗰個網站嗰度咧，首頁係啦，咁有個產品搜尋嘅。如果我特別咧
咧想再睇翻388嘅一啲產品選擇咧，咁先啦，譬如睇好倉方面啦，咁有認購同埋牛證啦，咁我哋咧就可以睇下啊，其實是日咧最活躍嘅產品咧係邊一啲產品啦，咁亦都我可以咧根據翻佢係咪高槓桿嘅一啲選擇，亦都可以去揾翻嘅。咁如果係睇翻最活躍嘅產品咧，見到咧就牛證方面啦，比較多嘅投資者去睇㗎。咁啊大概340幾啦，咁啊呢一度咧都有一隻見到咧就比較受歡迎啦。咁見到個槓桿方面提供都有大概9倍幾嘅。咁如果我想咧就係根據翻個高槓桿之選啦，咁佢就會咧睇晒牛熊啦，睇晒牛證啦，同埋認購證去排翻咧就嗰個槓桿去睇嘅。咁其實你會見到咧就有一隻比較上貼價嘅牛證咧，其實咧佢就嗰個面價方面啦，咁啊細細粒唔算太高嘅，咁啊槓桿方面提供得相對嚟講咧就高㗎。咁呢一隻當然係一隻比較上進取嘅牛證啦。19倍啊！冇錯，係啦。咁但係咧，如果你話我想揾一啲認購證喎，咁其實咧見到咧再排落去咧，其實都有一啲嘅認購證嘅選擇啦。咁但係咧，其實留意翻嗰個嘅到期日方面咧，可能啦就比較短身嘅證啊。咁啊呢一啲嘅選擇，但係佢就可以俾到高槓桿之選咯。係啦，咁我哋咧就可以善用呢個版面啦，咁去快速搜尋一啲合適嘅產品啦。咁另外咧，我哋淡倉方面同樣可以咁樣做嘅。係啦，咁其實咧見到咧就如果淡倉方面啦，咁啊都係咧睇翻，如果槓桿去睇咧，咁就排到落嚟咧，咁都係一啲熊證嘅產品咧，提供得比較高嘅槓桿嘅。好嗱，咁啊鏡頭一轉，我哋真係要睇翻美股先。頭先咧即係同大家解釋咗雖然話有啲灰心咧，咁但係港股係不乏有啲即係升得唔錯嘅股份嘅。咁啊低位亦都有啲朋友係撈緊底噶嘛。咁啊俾多少少時間觀察下先啦。嗱，但係睇美股咯嚇，咁啊頭先咪講過 SpaceX 上市之後日日升啦，夜盤又繼續升啦，咁啊哇帶動晒成扎嘅股份咧，真係升幅好顯著啦。而家咧就唔講咩 Seven 啊，而家講 Mango 啊嚇。係。咁就有啲踢咗出去，有啲加咗入去啦，有啲又未上市添啦嚇。喂，憧憬又憧憬，就再憧憬。Ryan 呢個浪應該係咪可以繼續去啊？你覺得嚇？講緊美股成個市嘅話，其實我覺得仍然係短期內都係一啲科技股去主導嘅。欲罷不能啊！係啊，因為你見到一啲相對落後嘅科技股，例如 NVDA 啦，呢類嘅股份其實佢已經係開始有啲資金流，又再嚟過啦。咁你通常係去到呢啲大型個升幅冇咁大嘅一啲嘅股份，佢哋都行嘅時候咧，咁成個升浪又會再好多轉。係啦，咁所以而家距離一啲嘅調整咧，我覺得仲有少少時間嘅。係好啊，咁啊，既然係咁都幫大家部署下啲美股嘅相關好淡倉，因為我知道升緊嘅時候升到爆晒頂咧，好多朋友調轉嘅睇淡倉啊嘛，係咪冇錯啊？係啊，冇錯。咁我哋咧其實咧，我哋個網站方面啦，咁有一版咧叫做美股指數產品嘅。咁我哋咧就主要啦，咁就有啲納指同埋道指嘅一啲產品啦。咁呢一度咧睇到有個 E-mini futures 咧嘅一個而家嘅走勢嘅，係啦。咁另外都有啲產品選擇啦，咁大家可以去善用呢一個版面啦。咁如果你話我想睇晒所有一啲納指或者道指嘅產品咧，咁亦都可以咧去睇翻，譬如係相關，譬如認購證啊，或者認沽證啊，或者係牛熊證。咁樣去揾嘅，咁譬如啦，我想揾一隻納指，係啦，納指嘅一隻窩輪產品，係啦，咁呢一度咧就可以揾翻，係啦。納指啦 NDX 嘅係啦，咁呢一度可以選擇翻，譬如認購係啦，咁就係好倉嘅一啲產品啦。咁我哋咧暫時嚟講咧就係啦，冇錯，同埋有啲12月嘅係啦，9月咧略然都有啲短身啦，即係講緊都係得3個月。咁如果想揾啲唔係太短身嘅證咧，其實我哋都有啲12月嘅選擇。咁譬如認購證啦，有一隻就價外嘅選擇啦，譬如11180咁樣樣啦。行使價方面就係35,000點嘅呢一隻12月到期係啦。咁另外咧，如果淡倉方面，我哋都可以咧善用翻呢一個版面啦，揾一啲認沽證嘅產品。咁同樣地，我哋而家咧都有一啲12月嘅產品㗎啦，係啦，咁就唔會太過短身啦。咁12月嘅話咧，就有一啲淨嘅，咁變相大家都可以去睇翻啦。咁同樣我哋咧呢個係納指啦，咁道指亦都可以去揾翻嘅。相關資產嗰度我哋就揾翻 DJI 啦，係啦，咁亦都係有認購啦。係啦，咁或者係認沽證嘅一啲產品嘅，大家都可以去參考下啦。咁啊，勝在咧
好淡都有啦，亦都有啱即係唔係話太價內嘅產品選擇啦，年期都比較適中啲啦，去到12月啦嚇。好，嚟緊咧6月18號咧，聯儲局就會議息咯噃嚇。呢排咧啲網友成日都話，我睇唔明啲貴金屬嘅走勢，唔知點解咁樣行嘅咧？地緣政治又好啦。美元走勢又好啦，都係比較難掌握喎。咁 Ryan 有冇同感啊？你覺得？我有同感啊！你之前其實都打仗打得白熱化，大家個不明朗性仍然好高嘅時候，啲金喺高位炒嚟。但係而家咧，喂唔係喎，你簽合約，基本上個又升，係啊！你嗰個成個局勢又好似緩和咗，佢個金價升咗上去。係呢個係難睇嘅，亦都係難估嘅。咁你純粹係睇翻嗰個走勢。只能夠話金仍然係處於一個上升通道嗰度咯，一個中長嘅上升通道咯。佢只不過佢近期嘅波幅係明顯增加啦。而家個金價嗰個波動係咁樣樣。咁我相信呢個趨勢仍然會持續。咁即係話佢係由一個大嘅波動去呈現出一個升勢啦。係咁啊，睇睇啦。嗱，而家啲大行咧都繼續係睇好緊啲金價嘅，咁亦都即係話有啲央行係會增持啊嘛，咁啊長線都係利好啦。咁但係睇金咧，我諗可能大家嗰個耐性要多少少，同埋防守性亦都可能要多啲嘅 feel 啦嚇。而家啲市場產品啲供應咧又係點樣㗎啦嚇？係啊，冇錯啊。如果係金屬相關股咧，咁我哋輪證方面咧，其實都有啦。譬如2840嘅一個選擇啦。咁其實咧冇錯，咁SPDR 金 ETF 嘅一啲產品啦，其實咧根據翻咧2840啦，其實我哋都出咗一啲 call 輪同埋 put 輪嘅選擇嘅，係啦。咁我哋喺善用翻我哋嘅認股證搜尋呢一度啦，咁就揾翻相關資產2840啦，係啦。咁咧就先譬如睇咗好倉認購證嘅話咧，係啦，咁都有啲價外選擇啦。咁我哋 short by 個行使價，係啦，咁其實都有唔同嘅年期啦，同埋一啲價外選擇啦。咁有啲咧其實太短身嘅，咁呢啲就都建議避開啦。譬如有啲8月，其實講緊係都真係得翻2個月左近嘅啫。咁但係短期證嘅話咧，其實時間要損耗因素亦都比較大啦。咁我哋咧就可以揀選一啲譬如啦，都12月啦，都有啲證啊，甚至乎我哋咧一啲再長身啲嘅選擇啦。講緊咧，理論上應該 put 輪係啦，係啦 put 輪就都係26年嘅，26年咧最遠咧就係隻9月嘅選擇係啦，咁亦都有得揀咯。咁其實就係啦，我哋呢一度可以善用翻個產品專業去揾翻嘅。要多啲耐性啦，可能呢排部署下啲金市啊嚇。好，咁啊，今日咧節目時間亦都係差唔多咯喎嚇，咁啊同2位咧做個申報先。Fiona 有冇持有以上相關股份咧？都冇持有嘅。另外 Ryan 咧？冇持有。多謝晒。咁啊，另外投資有風險啦，以下有個免責聲明俾大家去參考一下嘅。咁我哋下個月嘅投資講座咧，再同大家見面咯喎，拜拜。